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大家好，我係住喺清邁嘅鼎泰芬，有冇想象過手頭上揸住港幣30蚊，即係酒樓一籠點心嘅價錢，就可以到清邁4星級酒店食自助午餐啊！訂閱、點讚、將影片 share 出去或者留言都可以支持鼎泰芬。如果睇埋廣告就更加好啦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鼎泰芬 channel。繼上一次80蚊港幣就可以食到酒店自助晚餐之後，一如以往，鼎泰芬會為大家揾啲咁抵食嘅自助餐。今日我哋又嚟到 Travelodge 啦，今次要介紹佢哋嘅自助午餐，究竟點樣抵食法呢？30蚊港幣都唔使啊！不如跟住我哋鏡頭去睇睇食啲乜咯。如果冇預先訂座嘅話，第一時間就要嚟到餐廳呢個入口攞張飛仔排住隊先。酒店安排都幾貼心，等候區除咗有座椅之外，仲有電風扇。要享用酒店免費停車場嘅話，就記得嚟呢度蓋個章啦。酒店採用先付款後入座嘅服務形式，除咗現金，亦都接受電子貨幣付款。你睇睇部分食物先，呢個係北方風味咖喱，跟住嚟係泰式香料炒雞啊，而呢個就係羅納炒肉末，呢個就係烤碎麵，哇！你攞咗好多嘢返嚟咯喎！係啊，我主力呢就係攞雞腳、咖喱魚蛋、呢個卡通雞，哇！咖喱豬紅，呢個係黃面，到時可以撈下佢。呢個就係春卷、卡龍煎。卡龍煎咖喱，呢個係咖喱豆角春卷，仲有炸香蕉。試下春卷先，正常水準。哇，雞腳好腍啊！哇，燉咗好耐，唔知腍唔腍呢？試下先啊！算慢喎呢個，我覺得比較淡添，呢個咖喱做，咪先？呢個米線呢，好大口，唔錯喎，好香。呢個就係試下個咖喱魚蛋先，好味喎！肉質咧比較實啊，幾好味喎！出面寫魚蛋咧有啲好鬆口喎，同埋好扎聲，佢冇啊！好實㗎，啊唔錯，呢個味道。鼎泰芬食辣就麻麻地喎，佢唔知揀唔揀到啲咩食咧？一陣間大家知啊！試下呢個豬肉先。我攞咗咧3個咖喱，3個味道都唔同。試下撈下黃料先。食麵呢就啱晒啦。
粉麵都有4款，總有一款你鍾意嘅。呢個呢就椰汁豬肉，試下先。哇，好重椰汁味，偏甜，唔辣嘅，好似飲緊熱嘅椰汁。佢呢啲係魚肉喎，即係手打魚肉喎，呢個幾好喎，唔錯。手打魚肉，我啱啱食到啲魚骨，所以我知道係魚嚟嘅。椰汁味啊，甜嘅椰汁啱你啊，同埋係魚嚟㗎。魚肉嚟㗎。係啊，手打魚肉啊，因為頭先食咗有少少魚骨喺度，幾特別喎呢個，係嘛？好脆啊！我仲以為豬肉添，好特別。啱你啊呢個，唔辣嘅。但係咧有少少腥喎，我覺得魚肉。Jackie 已經食咗一輪啦，咁依家我啱啱先至影完嘢翻嚟。我攞咗咖喱魚蛋同埋咖喱雞，攞咗2個麵啊，一個烤水，一個係米粉咯。咁啊，再攞咗，我估計係炸豬皮啦，我未試，我未知。咁啊，攞咗春卷，春卷都新鮮啊，啱啱炸出嚟嘅啫。將咖喱汁淋咗落去烤水麵上面，夾埋粒魚蛋一齊試。啱啱出咗個泰北豬手拼飯啊！我話依家香港咧2餸飯經濟啊，好蓬勃喎。Jackie 又嚟過呢個3餸飯3餸飯，唔係好辣。呢個咖喱魚蛋雞啱我口味，好彩唔係好辣，我食到。係啊，唔辣。大家頭先都睇到啦，個擺法係凍嘅啲麵。呢樣嘢咧就可能有少部分人咧就食唔慣咯，但係我哋嚟到呢度咁耐都預咗佢係凍噶啦。跟住試下呢兩餸飯。佢講明係泰北 style 嘅，哇！好腍啊，好腍啊！哇！你睇炆得好腍啊！呢個豬手，哇！好味喎！哇！好開胃啊！呢個汁，哇！不得了，不得了啊！仲有一個好實啦，用多少少試下啦，係嘛？國民嘅喜愛，呢個泰北豬手真係好食喎！呢個泰北豬手真係唔錯喎，咖喱嗰個香味好重啊！呢個好特別啊！呢個我覺得佢有啲咖喱咧，全部嘅味道都係有啲唔同嘅，唔會話一味一個辣字，佢有唔同嘅香味。俾啲你係咪啊？你想？係啊，我想你俾啲我唔使攞咁大注啊嘛，我淨係試下啲豬肉啫嘛。OK。嗱，點啊？個咖喱汁咧吸收咗啲豬肉嘅味道，好香喎，反而係咖喱汁好香喎。好軟熟啊，軟綿綿啊，都未同大家交代。今日好多人啊，我哋要坐窗邊啊！依家眼見咧應該有多過我哋上次食復活節嘅情況，所以咧我哋要坐窗邊。窗邊好啊！坐窗邊。有小明喺面向 reception 啊，個 lobby 大堂嘅 reception 喺嗰邊。哇！呢個炸豬皮啊，香口到不得了啊！頭先講過啦，個春卷咧就上脆啦，因為係啱啱炸出嚟嘅。
哇 Jackie 嗱嗱聲食炸豬皮啊，好香啊，好香啊！咁講我食咁多次啦，多啲浸多啲氣。嗯我哋係早市買嘅，係好硬脆，差少少，咁個氣，但係都 OK 嘅。我覺得呢個價錢真係抵到啦！我哋之前咧喺 Central 食碗蘭州拉麵都要150克。今日呢個自助餐食足4個鐘頭，都係119克，唔使港幣30蚊，哇！真係超值。即係你食2件，你起身走你都已經喺度。佢仲有咖啡喎，仲有果汁喎。係啊。哇！一杯咖啡幾錢啊？係咪先？所以呢個又係值得一試，真係。如果大家時間啱，因為佢逢1至5都有。好味。再嚟睇睇有冇其他特色小食先。呢個就係泰北著名小食炸豬皮。而呢個呢，就係泰北青辣椒醬，嚟到清邁必要試啊！而呢啲呢，就係炸米脆，旁邊嘅係炸雲吞皮。Encore 啊，2餸飯喺度煮泰北咖喱豬手，哇，好靚啊！顏色好靚啊！係啊，好靚啊！呢個係點呢個醬嘅？呢個又係泰北特色小食，係咪叫小食咧？餐前小食係嘛？係咁樣食嘅，咁樣佢通常係咁。簡嚟介紹餐前小食。咁樣點嚟食嘅？但其實係主菜嚟嘅。我點嚟佢嘅？講咩食啊？可能會話喂，會唔會好辣啊？呢個醬？佢做得唔辣，佢做得唔辣呢度。係啊，可以。自助午餐由11點開始食到下晝3點，依家係12點都未夠啊！已經咁多人啦。誒 ，Jackie 你沖咖啡啊？我啱啱沖咖啡咧，我哋上次復活節沖個咖啡咧係有奶噶嘛。cappuccino 啊，飲緊。今次咧係掹咗個奶，係冇奶嘅，淨係得 Americano 或者 Espresso， 跟住咧就放一個咖啡伴侶類似嘅粉喺度。係啊，即係慳翻個奶。上次我哋飲咧有奶㗎，有 cappuccino 啊，冇啊，依家純格黑咖啡。咁你要奶咧，你去加個奶粉啦，所謂。食緊一碗及泡母什，唔係十分辣，幾好啊！佢都呢個全部唔係好辣嘅啫。好在除咗咖喱之外，仲有啲炒雜菜。咁食得辣嘅人嘅，可以選擇炒雜菜啊！仲有南瓜條添。我攞嗰時好多㗎，係啊，依家差唔多冇啦。啲嘢味喎。哇！好座山咁啊啲飯，好誇張，但係真係好好食咯。所以我嗌咗第2碟啦已經。哇！你睇食就幾靚，但係有蔬菜，有雞添，唔錯唔錯。剩呢碟飯都值回票價啦。
仲有香港味嘅。我調得唔錯喎，好味喎味道。有冇冰啊？有冰㗎。有冰啊！我都調咗個甜品。可能我咁咪落嗰個糖水啊，應該唔係好甜。我落咗30斤糖水啊！哇，怪唔知啦，冇啊冇啊，你有冇落糖水？我落咗1斤。邊有味啊？哇，呢啲冰添，你去補翻糖水。哇，粉紅色嘅，食啲涼感冇咁熱氣啊！關事咩？涼粉係清熱啊嘛。你得個幾粒，唔關事嘅。喂，你嗰個夠甜啊！你加啲你嘅，加啲你嘅糖水先。我都冇乜加糖水都係。加糖水好食好多。如果泰式甜品滿足唔到你嘅甜品胃嘅話呢，你都可以考慮下呢個自費甜品區。香蕉好好食啊！北上先嚟冇食，我今次如果一定要食翻炸香蕉，特登試翻佢炸香蕉係好好食，必食。今日我哋又攞咗好多嘢食，有個特別。tips 啊嘛。呢樽你估咩嚟咧？鮮奶，因為上次我哋嚟咧，佢個咖啡咧係用奶粉，所以今次咧自備鮮奶，沖一杯嘢咁試下先。食到啊，熟晒地頭啦！自己帶鮮奶真係巴閉隔啊！離家姐啊，帶樽蜜糖嚟添啊！我懷疑佢應該係沖蜜糖咖啡啊，可能係啊。爭好遠。哇，掂啊！好，呢杯咖啡成嚿水啊！嚟試下。原來食物每一次都有變化過，就係例如我手頭上呢個米脆啦，上一次係正式，今次係彩色㗎。今次仲增添咗薯麵，仲有就係呢個鬆燉區，專人服侍你哋，專人製造鬆燉。仲有特色嘅鬆燉，就係奄仔蟹鬆燉啊！唔知大家夠唔夠膽試呢？泰式咖喱自助餐收費係每人119筆泰銖，每逢星期1至5 11點至下晝嘅3點供應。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就可以到佢哋嘅 Facebook 留意詳情啦。趁呢個機會，多謝我哋嘅觀眾 Mary Ann 嘅留言。話俾頂替分聽，佢已經去咗食80蚊港幣嘅自助晚餐啦。希望你都會鍾意今集我哋嘅介紹啦。食飽飽走人咯！今日自助午餐嘅主題係食咖喱，但係咧唔可以盡情食啊，因為點解啊？因為怕熱氣啊嘛。
所以呢，我就覺得不妨一試啦。交返張飛俾泊車處。今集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喜歡鼎泰豐嘅製作，記得訂閱同埋俾like支持啊！薩瓦迪卡，拜拜。